頭先啱啱收到呢包嘢，咁應該咧就係神牛嘅最新產品。咁呢一包嘢咧，嗱我係俾錢買嘅，其實咧澳洲而家就未有得買嘅。咁佢應該咧就係神牛嘅 X2T， 係啦 X2T。咁啊，我買 Canon 版嘅，因為我係 Canon 用家嚟噶嘛。但係唔知道有冇記錯嘅，嗱我呢包嘢咧，我喺 eBay 嗰度買嘅。咁其實咧，佢間鋪就話自己喺澳洲嘅，但係佢唔知點解咧，就係話要係喺香港嗰度寄過嚟。咁所以咧，我係要俾多咗10% 嘅税嘅，因為咁樣都算係外國運嚟㗎啦。咁所以係要俾税嘅。咁所以呢只嘢咧，我係俾咗差唔多550蚊港紙咁上下啦，因為90蚊澳紙，再加埋税就99蚊。咁而家匯率應該大約係550-540咁上下啦。咁其實喺香港買咧就平好多嘅。咁所以咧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，直接喺香港買。咁事不宜遲啦，即刻開箱俾大家睇下先。我有少少唔知點解有咁多嘢喎，呢個係應該係閃光燈嗰啲油光罩啦，係咪？咁然之後咧又有，真係唔知咩嚟嘅呢個係我最想要嘅嘢啦，呢個就係今日開箱嘅嘢。嗱個包裝就係咁樣嘅，神牛嘅 X2T， 咁我呢只咧就系 Canon 版嘅，咁所以咧就系 X2TC 啦。咁啊，总之 Canon 版啦。咁啊，仲有啲咩跟咗嚟咧？我仲有嘢喎，我净系买佢嘅，点解送多咁多嘢俾我嘅？点解好似啲淘宝开箱咁样嘅？奇怪啦！我明明买呢嚿嘢啫嘛，点解送多咁多嘢俾我？包装上咧个盒就 OK 嘅。即係起碼係彩色盒嚟嘅，偏歐盒嚟嘅。咁然之後咧，就咁樣打開佢啦。咦，開唔到嘅，我開到嘅。咁然之後咧，就有一個咁嘅兜啦，呢啲兜。咁呢只咧就係，哇，比我預期中大隻喎呢只嘢。X2TC 比我預期中大隻，咁呢只咧就係最新嘅啦。咁佢之前嗰只 X1 咧就俾人哋話唔係咁好用啦，因為個 button 嗰啲喺呢邊啊嘛。咁如果你放喺部機上面咧，咁你變咗要用呢隻手，即係用你嘅右手去教啊嘛。咁你右手已經揸個機噶啦，咁所以咧啲人就話咁樣係唔好用。咁我就覺得都啱嘅，咁因為其實你多數話可以做調教嘅手應該都係你嘅左手啦，係咪？咁所以我都覺得佢換你喺呢邊咧係好用啲嘅。咁其實咧仲有一隻 Expo 嘅，咁 Expo 嗰只咧我係問翻呢個香港嗰邊嘅代理咧，咁香港嘅代理咧就話 Expo 同埋 X2 呢一隻咧係兩個唔同嘅可以話係功能嚟嘅。咁因為嗰只咧就直接咁樣係上面做教個 manual 啦，咁啊叫做方便啲嘅。咁呢只咧個調教上係會比嗰只差少少嘅。咁同埋因為嗰個咧只 mon 係大啲，咁所以咧佢就話香港代理就話兩者係唔衝突嘅。咁所以你可以揀嗰只啦，或者你可以揀呢只，咁都冇問題嘅。咁當然啦，呢只你會見到頂上面咧已經有 hot shoe 位噶啦。咁即係話你同樣頂都可以插多支燈。咁同埋咧，我點解會想買呢只咧？就因為佢係用呢一隻嘅，呢隻就係嗰啲原裝燈會用嘅呢啲 lock 啦。我係中意比較呢啲嘅，因為啲呢一種 lock 咧，我係冇咁中意嘅。咁所以呢一種咧，我係 buy 啲嘅。咁佢跟嚟咧，仲有呢一個 manual 啦。咁我係第一次用神牛嘅呢啲 transmitter 啦，閃光燈嘅 transmitter， 即係都係 controller 啦。咁所以咧。我係需要啲時間去到學習點用嘅，所以呢條片咧就淨係好簡單開箱同埋係咁依試下先。即係你都知啦，有陣時買啲嘢，你可能買咗啲神物翻嚟，神物真係壞噶嘛。咁如果有壞噶嘛，當然係要
處理咗佢先。咁仲有一張咁嘅合格證啦。咁啊，仲有呢一張神牛嘅保養卡咁嘅嘢啦。咁之前買呢支燈嗰陣時咧，都有呢一張咁嘅產品保用證咁嘅咁上下嘢噶。咁但係澳洲咧？以我所知，澳洲神牛是没有代理的，虽然有几间店铺分别在澳洲几个不同的州份那里是有店铺，但是呢好像澳洲是没有一个总代理的东西。如果你在澳洲你的神牛产品有坏，你是好像是要直接寄回你深圳办事处样的东西，那要找回那边的，你找香港的代理呢他应该都会不帮你的。咁所以咧，澳洲嘅神牛用户就自己小心啦，希望唔好買到咩神物啦。如果唔係，真係都幾麻煩。咁佢就用 2A 電嘅，咁我係用到呢個 Canon 嘅 600EX 噶啦。咁啊，試一試佢啦。冇臭膠味 ，OK。入電位咧？有少少緊，但是 OK 可以接受的，咦，不是閂不到門啊？我 OK 的，個榫位有少少薄，但是 OK 可以接受，因為有時咧，反而個榫位太厚咧，會有少少棘住，咁但是咧係 OK 的，咁啊開啦，哇！如果你不開燈的話，它就這樣的 screen 是你應該看不到它的字，它是有眼燈的，它按著了眼燈就是這樣的。那我駁上相機試一下吧，上去我的 Yosar 是 OK 的，那我鎖實它吧，有少少虛位跌那麼多，但是都叫做實的。希望咧唔好燒機啦，即係有陣時你知嚇，用副廠嘢最驚就係有呢啲咁嘅問題啊，應該唔會啩。好啦，開啦，哇，真係睇唔到啊！佢個 mon 真係就咁係睇唔到，一定要撳著佢。我要研究一下個 menu 睇下點樣去升 up 佢哋嘅先。好啦，咁研究咗一陣咧，呢只 X2 咧就可以同呢一支 TT30C 咧就可以叫做可以控制到啦。咁啊，可以試一下，係啦，閃到啦，冇問題。咁呢個 X2T 咧，裝咗上去部 EOS R 度咧，係你見到啦，都真係都算幾大嚿下啦。咁如果你咁樣揸住咧，呢邊咁樣按咧，其實我覺得係 OK 嘅，因為你呢隻手 hold 住部機，咁做機身嘅設定。咁平時呢隻手係我嚟 hold 住個鏡頭啊嘛。咁你咁样上嚟去扭去咧，我觉得咁样用系 O K 嘅，即系以前嗰个佢系喺呢边噶嘛，咁我只手指系应该上唔到嚟呢度咁样整佢啦，系咪？咁我所以觉得咧，佢而家呢一个新设计喺呢一度，咁我觉得系 O K 好用嘅。咁而家咧部机咧我就删咗嘅，部 EOS R 删咗。咁而家佢呢度咧，我系 sleep mode 嚟嘅。因為我頭先長開咗，咁因為冇喐佢，咁佢自己 sleep 咗啦。咁我 screen 冇嘢嘅，咁我一開機咧，咁係可以自動叫得翻佢出啦。咁啊，呢一個係好處嚟嘅。咁閃光燈都可以同時間著翻。咁我冇撳過嘅，頭先都我係就咁放咗喺度。咁佢 sleep 咗，咁佢可以咁樣 call 翻佢咧。我覺得咁樣係唔錯喎，真係。咁啊，已經可以直接試下先，係啦。咁啊，我一樣可以就咁喺一個佢 sleep 咗嘅情況底下，係可以叫翻曬成 set 嘢嘅。咁呢一個係真係非常之好啦，我覺得。咁啊，大咗少少，但係我覺得 OK 嘅，都還可以接受嘅。咁個 menu 我覺得係需要去如果你真係買嘅時候啦，咁你買咗之後，你係需要去。練習一下嘅，因為始終同 Canon 嘅係有啲唔同啦，咁係唔同嘅 system 嚟嘅，但係咧應該都唔難適應嘅，因為都好似幾易用。
咁但係有一個問題咧，就係如果你喺呢一啲咁嘅情況啦，你想 set 嘢啦，譬如你要入去 group 嗰度啊，咁你係要再撳 set 撳一下，咁然之後先可以再用，係啦，撳唔到添頭先，係啦，咁樣撳一下，咁然之後咧先可以再喺裡面再選項嘅。咁出翻去都系要咁样嘅，咁系习惯嘅问题啫。咁啊，应该冇乜问题嘅。咁其实你都可以用个 apps 啦去控制嘅。咁呢一个未试，迟啲睇下点样先。因为我今日想简短少少开箱俾大家睇下，同埋做下个 hands on 俾大家睇下。咁佢亦都可以用呢一个啦，直接去。试你啲灯嘅 setting 啦，即如果你 set 几组灯嘅话咧，咁你就可以直接咁样去试啦。咁我觉得咁样系唔错嘅。咁佢啲 group 就喺晒度啦 ，A 到 E。咁你一揿咧，揿顶嘅掣咧，嗱呢一个咧，我系觉得一个其中一个唔好处嚟嘅。譬如我而家咁样揿咧，我喺个 setting 里面咁样咪头先，咁咧系完全冇反应嘅。你要出翻曬去，係啦，出翻曬喺呢一度，咁佢撳啲group 啊，先有反應嘅呢一點咧，我就覺得唔夠快捷，因為如果你入咗 menu 裡面，跟住唔記得咗，咁你想撳呢啲嘅時候就比較麻煩咗少少。我自己覺得，咁但係呢一個，我覺得慢慢習慣啦，即係我暫時未慣啫，咁啊應該冇問題嘅。咁譬如我而家因為我得一支燈啦，咁啊 set 咗 A， 咁我即刻喺呢度咧就已經可以做到啲加減噶啦，個力度嘅加減。咁我覺得咧係 OK 嘅。咁你亦都可以喺相機 menu 度，咁我其實 set 咗呢一個掣咧，就直接係撳 flash 嘅。咁因為我本身我以前用開機我都係中意咁樣，一撳呢邊就即刻去 set up 啲 flash 嘅嘢。咁你都會見到啦，佢係可以都做到曬原裝燈嘅功能喎，即係 zoom 嘅功能佢又可以有啊。等等嘅功能佢都好似可以有咧，我覺得。真係令到我幾喜出望外下，係啦 ，menu 啊、group 啊等等呢啲可以有翻曬，係真係喜出望外。我係冇諗過神流可以同 Canon 可以連接到去呢一個地步，呢一個係真嘅，我真係冇諗過。咁你睇下啦，我呢度直頭可以 set 到15個 channel， 其實真係好，我真係好喜出望外咯。呢啲我都可以 set 到曬，係真係喜出望外，我冇諗過神流可以咁厲害啊！咁所以如果你多幾眼神流嘅燈咧，係可以好好玩嘅。咁但係如果你去旅行啦，咁你又可以做咁樣，已經可以，我覺得係一個幾輕便嘅系統啦。咁呢眼燈啊細啦，咁而呢一個係個。transmitter 即系呢一个控制器就大咗少少，但系都还可以接受。咁你攞去旅行嘅时候，可能你摆低某个位，咁然之后你就可以影咧。我觉得咁样系真系唔错。好啦，咁呢条片就咁多先啦。迟啲再同大家做下啲 review 啊，即系用下先啊。再有啲咩问题嘅话，先同大家讲下。Silex。